以下為大家介紹一啲簡單嘅膝蓋鍛鍊嘅入門版。一開始可以練下呢，我哋嘅腹肌同埋我哋嘅小腿嘅平衡力先。呢個動作係一個呢入門版呢要掌握得好嘅。咁我哋首先可以做呢啲動作呢，就俾自己個信心啦。留意片中裏邊呢，嗰位女士呢，如果你哋有啲人呢係膝頭哥痛嘅時候呢，係可以支撐腳嗰度呢，可以屈一屈個膝頭哥嘅，咁樣係冇咁傷，而亦都有對自己有信心，可以練好啲嘅。如果可以嘅話呢，呢個動作呢可以重複做3組，每組一初學者呢可以係8至12下嘅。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呢，你會覺得呢個臀部呢係有啲收緊嘅感覺嘅。咁初學者嘅時候呢，會覺得有少少攰呢，亦都係正常嘅。留意下教練呢，就會叫嗰個學員呢，盡量呢隻腳呢可以呢利用臀部嘅肌肉呢支撐挺直啲。另一個示範呢，就我哋可以將隻手呢擺我哋嘅臀部肌肉嗰度，感受下我哋每一次小腿提升嘅時候呢，我哋兩組肌肉呢係一齊發力嘅。呢一組動作係一個入門版，我哋有信心做得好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繼續做以下另一啲動作啦。有興趣嘅人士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我哋一齊鍛鍊好自己嘅膝蓋。